好啦，嚟到呢度咧，咁入邊俾你睇下先。咁呢個房間咧，咁我而家就轉咗，我嚟做一個，即係我嚟做一個舒適啲，我嚟當一個美容啲或者係健康啲嘅房間咁樣嘅。咁究竟咩嚟嘅咧？咁而家俾大家睇一睇啦。即係要同大家分享下咧，我啱啱嚟嗰陣時咧，你知唔知張電費單咧嚇親？你知我喺香港咧，即係好多時電費係其實唔會計得好盡，因為咧你香港開24小時電咧嘅冷氣咧，其實都唔會太貴嘅電費嘅。但係嚟到英國之後咧，我第一次嚇親啊，俾自己。咁點解咧？就係因為我用電暖爐呢個咧，我用錯咗方法。咁用錯方法咧，其實可能你哋都用錯緊，亦都係可能俾緊好多錢，其實你係唔知道咋。咁所以呢條片咧就同大家解拆究竟我之前衰咗乜嘢，同埋咧建議邊一類型嘅發熱產品令到你又舒適，又會係可以令到你好慳錢咁樣去用嘅。咁啊，你知㗎啦，冬天咧好長時間㗎嘛，咁所以究竟我哋開邊一樣嘢咧？呢條片就同大家分享啦。咁我哋即時開片。嗱，咁總共咧有3樣嘢會同大家講嘅。第一個咧就係直接去我嗰個房間，我將佢擺晒啲產品喺度噶啦。咁跟住逐樣去試俾大家睇。咁裏邊咧唔單止講緊每一樣嘅發熱產品係邊一樣嘢係點樣用法啦，同埋佢嗰個形式係點樣可以用智能個方法開同閂係好好用噶啦。咁喺裏邊咧會直接同大家講噶啦。咁跟住就會嚟噶啦。咁跟住咧去到最後就會講緊佢哋嘅價錢究竟每小時，又或者每一日24小時啦，佢哋嘅支出大概係幾多錢？而我裏邊咧用咗紅色同埋綠色咧，就決定咗邊樣嘢，哇唔應該開咁多。嗱，唔可以話唔應該開，係唔應該開咁多。咁我會陣間會逐個俾你睇嘅啦。咁啊，去到最尾嗰樣咧，邊個係最大鑊嘅產品咧？咁就一目了然。咁喺最尾就揭曉埋咁樣啦。咁記得我哋嘅 Patreon 會員咧，咁如果你係一登記嘅話咧，其實而家已經即時免費開俾大家用呢個第4代嗰個 BNO 嗰個計數機㗎啦。咁你知大家出入境唔同㗎嘛，你自己啦、你太太啦，又或者你嘅小朋友啦，出入境唔同嘅話咧，咁我哋嘅 account 已經開4個帳戶俾你用㗎啦。咁所以你可以知道自己嗰個出入情況究竟有冇過咗期啦，定係話其實哇仲有幾多日啦？咁所以係非常之好用。咁我哋所有會員咧都用得非常之開心。咁跟住咧之後有唔同嘅 master class 咧，咁會去到唔同月份咧，咁亦都可以用好低嘅價錢，或者係直頭免費開俾大家睇得到噶啦。去到稅務嗰個咧，呢個簡直係我覺得係真係好好用。就算我自己都會睇翻裏邊嘅影片，究竟點樣去報稅係會最好嘅效果咁樣啦。咁同埋點樣用一個個人免稅系統去報稅，報得最準確，就好似啱啱啫嘛。啱啱其實就講緊有一個稅務咧，去到2個階段。Capital gain tax， 因為我賣咗一啲 cryptocurrency 啊嘛，一啲加密貨幣。咁原來喺一個時間之前同之後咧，佢個稅額係唔同。咁呢啲系統咧就話晒俾我知，咁所以咧我就冇出錯啦。咁同埋咧可以自己計，究竟我想唔想 split 咗佢？如果 split 嘅話咧，我就可以交少啲嘅稅添。咁所以咧呢個就可以直頭個主要係個 system 話俾我聽。咁所以下邊 description 咧都有 link 噶啦。咁你可以知道嗰個人報稅系統咧點樣可以免費開佢嘅 account。去俾你可以去計算，直至你計到真係你想用佢去 submit 俾政府，先至買一個好平嘅 package 啫。咁我覺得好正咯。咁我由21年已經用到而家㗎啦。咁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 good。咁所以我都 recommend。咁你哋可以去試一試攞個免費 account 先。咁跟住咧，去到最尾仲有個 open world 咧，我覺得不得了啦。咁你有一啲唔同嘅系統。咁啊，因為 Patreon 會員咧一路去 support 我哋嘅頻道啦。咁裏邊有一個。嚟緊有個好正系統，咁就係講點樣去揾到一啲爆升股咁樣嘅。咁所以咧，我哋繼續啦，咁唔講太詳細啦。咁記得啦，第4代嘅雲端咧，咁如果你係現有 Patreon，如果你唔見咗條 link 啦，咁你記得喺嗰度 private message 翻我，咁我就 send 翻條 link 俾你噶啦。嗱，本身咧呢個房間咧就好細嘅啫，咁但係細得嚟咧就而家好好用喎，因為點解咧？做一張按摩床喺度，咁同埋咧又可以做呢個遠紅外線燈，咁啊加咗呢支嘢之後咧，我覺得 perfect 嘅，因為點解咧？可以移動版本咯，咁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正。咁其他呢啲眼罩啲咧就擺晒喺度。咁但係今日要講嘅咩咧？唔係講呢一個遠紅外線床或者係呢個照燈，係講緊咧究竟呢個電費咧，我哋用喺一啲發熱嗰啲產品，嗱好舒服噶嘛。你知冬天咧點樣可以用最少嘅電力係可以做到最好嘅效果？咁究竟係咩咧？咁今日咧就會講呢啲熱風扇啦、
呢一啲 heat 啦，咁跟住呢支啦，呢支係冚嘅氈，同埋呢支咧做底嘅氈。咁究竟佢哋嘅電力係究竟邊樣咧？如果我開一日嘅話咧，究竟佢哋大概嘅費用會係幾多咧？咁啊，所有嘅呢啲嘅 product 咧，咁尤其是呢一隻咧，我覺得係你係可以睇到呢一隻。咁遲啲我話俾你聽，究竟佢嗰個價錢係點，同埋咧佢嘅物料真係好舒服咯。咁所以我逐樣講。好，咁我事不宜遲啦，我即刻逐個開始啦。好啦，咁咧啱啱再加多一件 heater，咁我呢一個攞嚟做咩嘅咧？陣間攞嚟示範俾你睇咧。點樣可以聲控咧，都可以開到呢一啲咁嘅電暖氈啊、heat 啊咁樣，咁仲要咧係可以唔使行埋去搞啊，仲可以 set 時間。咁其實咩咧？咁跟住今日咧要做測試嗰個咧就係靠呢個 Tapo 呢一個。嗱呢個型號咧係110喎，咁啊喺下邊 description 有噶啦，唔係100嗰隻啊，嗰隻咧唔可以測試到究竟佢用量用電係用幾多啊。咁跟住咧裝咗隻 app 之後咧，咁你唔好諗住就哎呀我每次都要開 app 先可以開到閂到，唔使嘅喎。裝咗之後咧。如果你屋企有 Alexa 嘅話咧，你 set 咗佢好簡單，去 set 完之後咧，你就可以叫佢咧，佢都可以開到閂到嘅。咁你咪見呢度咧，咁我可以 set 晒喺裏邊啦。嗱，譬如呢個 heater 啦，咁啊跟住撳入去之後咧，咁亦都可以知道咧，其實佢可以 set timer 啊、schedule 啊、away 啊呢一啲咧，其實功能我覺得幾好喎。咁啊，因為其實我就算喺街咧，我都可以睇到，喂，唔記得咗有冇熄呢個 heat 喎，咁我都可以咧上翻呢個 apps 咧都可以知道。嗱，咁我總共咧 run 咗9.4個 hour， 咁啊平均咧即係7日裏邊嘅100幾個 hour 啦，咁跟住咧30日裏邊咧開咗400幾小時，咁其實咧佢有晒所有記錄，我覺得就非常之好咯。咁佢用法咧就非常簡單嘅啫，咁啊冇咩可以做嘅，咁啊因為插落去咧，咁佢自己即時已經因為設定咗好啦嘛，咁所以插落去咧。咁佢大概幾秒之後咧，咁佢就可以自己 detect 翻個 WiFi， 因為你之前 set 好咗噶啦。咁 setting 嗰啲咧，其實你裝嘅 apps 咧，佢一步一步教你咧，其實就好容易。咁跟住 set 咗之後咧，咁佢隨時 ready 嘅咯，已經用得嘅咯。嗱，因為咧我就插咗呢部機，咁而家咧我就試下開佢先，我就可以撳佢，就可以睇到咧，而家個用量咧就係700瓦。咁即係而家咧我就開咗一格，你睇到咧開一格。咁咧就可以睇到咧，佢用電量係用幾多？嗱，701。咁咧我試下擰細啲，睇下咧，其實呢一啲機咧擰到嗱，譬如我啱啱擰到最大啦，而家擰中間啦，大概擰10%。你要就唔好諗住咧10%真係10%喎。你見咧而家699，即係其實呢一啲咁嘅掣咧，佢唔係好大功能嘅啫。嗱，擰翻去最大，跟住咧都係700。其實唔係爭太多，反而佢個功能係咩咧？就係去到咁上下熱力之後咧，佢就停機。佢唔係話可以將呢個1度裏邊再調整幾多 percent 咯，就唔係咁嘅意思咯。就係反而咧，佢去到咁上下熱，你譬如擰到呢啲位咧，佢夠熱咯，佢就由停機咁樣嘅意思咯。好啦，咁跟住咧，你見啦，啱啱喐一喐佢，而家第一格就用咗700瓦。咁我陣間就會講咧，究竟1個鐘頭或者長開24小時，即係等於幾多錢？好啦，咁而家開2格。開咗2格，咁啊睇下點先。嗱，咁至於有幾熱咧，大家都知啦。呢支油色嘅咧，油色係慢嘅，嚟得慢嘅。咁但係咧慢得嚟咧，佢係會即係佢吹佢製造熱力嗰陣時咧，佢係喺下邊咁樣抽啲凍風啦，一路啲熱風咁向上升啦。咁佢將呢個房間咧就係話循環咁樣氹氹轉咁樣，咁就係比較柔和少少。就同嗰啲風機咧唔同嘅，陣間會再講風機。咁所以呢一啲咧，你買其實細部，咁一間房間咧，其實已經好足夠，因為你細部咧，你可以將嗰個溫度咧，即係用電量咧，可以減少啊嘛。咁好啦，而家2格嗱就1069，去到3格，咁啊再睇下佢幾多啦。好快跳嗱，1700，即係咧呢一部機由700去到1700不等。咁啊，至於你話，咦開咗佢，咁究竟要幾個鐘頭先會暖啊？嗱，開咗啦，而家開到第3格啦。你見咧摸佢，而家先開始慢慢熱，咁所以咧佢其實係慢熱咯。如果你要快，譬如你講沖涼啊，或者係一啲你可能做運動啊，或者係一啲比較着少衫嘅情況之下咧，咁呢啲咧就
唔會好快嘅啫。咁佢需要啲時間先可以令到個房間暖。咁尤其是譬如啲洗手間嗰啲啦，咁大家要小心啦。洗手間盡量唔好擺咁多電子嘅產品入去咯。咁當然風機有陣時都會擺嘅。咁有啲人係會咁樣做咯。咁但係始終洗手間咧，你落咁多呢啲會濕水、會有危險嘅嘢咧，大家都要小心啲。嗱，咁呢個咧今日唔講，不過好嘢嚟嘅呢個。咁遲啲再介紹。好啦，咁所以咧呢個大概係用咗1700火搞掂。咁我而家睇下一個啦。好啦，去到呢個呢，我就覺得係個牌子係好啲啦。咁同埋呢，我見佢幾靚仔啊嘛。咁又見佢唔慳，即係唔阻位喎。同埋呢，佢冇咁戒手。你見唔見呢啲滑啲？嗱，呢啲呢，我覺得即係刀片式呢係戒手啲。咁我覺得呢個係即係比較安全咯。即係如果你有小朋友嘅話呢，你冚落去呢，即係你最多係痛嘅，咁唔會真係戒親啊或者係點咯。咁我覺得 OK 喎，呢一個佢樣又 OK 又靚仔。好啦，咁但係我哋睇下佢用電量係究竟點先。開機，好啦，咁咧一樣我拎到最大先。好啦，而家已經係最大啦。好，咁睇下佢究竟用電量係幾多先？500W。嗱，咁一樣咧，我哋留意下佢嗱，即係睇呢度500W。咁我哋留意下佢咧。如果我擰細，究竟係咪同頭先一樣？原來佢係只不過到溫度就熄機，定係話其實我可以將佢較細啲啦？嗱，6，而家擰去3，好咧，489，嗱，再擰去1，擰咗去1啦，489。你見唔見？其實原來又係冇分別喎，即係呢啲掣咧，原來只不過就係話佢到熱某一個溫度咧，佢覺得夠熱啦，佢就熄機。佢唔係話直頭可以將個溫度減低咯，唔係咯，佢只不過開機熄機。6咧就差唔多係長期着機噶啦。咁你擰到去2啊1啊，就間唔中熱下、凍下、熱下、凍下咁樣，咁令到個空間。即係其實好簡單，當你熄咗機嗰陣時，佢咪冇製造咁多熱力咯。咁所以就係會係佢用途就係咁樣啦。咁所以你就唔好諗就係話，咦原來擰佢就可以，就暖少少，淨係話慳電啲定係點樣？佢慳電嘅情況就係因為佢熄機啫，唔係因為佢用電量用少咗。同埋你行埋去，點解會覺得點解會熄咗燈嘅咧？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啦，因為佢熄機咁樣咯。咁所以呢部咧，我就覺得 OK 喎。嗱，咁我記低咗大概係500W度。咁如果你話比較呢兩個咧，邊一個房間會係好啲呢？我覺得如果你係始終大房間少少呢，如果你覺得危險嘅情況，即係有小朋友嗰啲呢，咁我覺得呢部係 OK。始終佢個牌子，我覺得係大牌子咯。呢啲呢，我都係喺出邊買嘅啫。咁我冇乜所謂啦，啲牌子嘢，因為呢，我又唔需要用嗰啲 Bluetooth 啊，又唔需要 WiFi 啊，去控制佢開機閂機。因為所有嘢我都唔會 believe 佢本身啲嘢做得好嘅。咁我通常呢，就一定係用呢啲 plug。呢啲 plug 咧控制晒好多嘅屋企嘅產品嘅啦，咁我隨時咧叫佢就可以開同埋閂咁樣嘅。嗱，咁我點會點樣用咧？你可以講叫佢 Alexa 啦，跟住就叫佢 Turn on heater 啦。跟住如果你想 set 時間，譬如你話想暖咗張床先，又或者你瞓覺嗰時你唔想就去熄機會點咧？咁啊 Turn on heater for 30 minutes。咁即係類似咧30啊、40啊、10啊，咁其實任你嘅。咁同埋個 heater 嘅名咧係任你改嘅。咁所以咧其實好方便。你講佢轉做燈又好啦，即係 turn on the light 啊、garden light 啊，咁任何嘢咧其實都可以 set 得到咯。咁所以呢部嘢咧，真係好好玩啊！我覺得我真係好有用，同埋因為我可以知道咧佢用電量係點啊。好啦，咁我而家試一試喺呢一度咧，究竟我可唔可以閂機先 ？Alexa turn off heater。哦，幾快係咪啊？咁所以啲人咧攞嚟做開燈、閂燈啊、房燈啊嗰啲，其實都可以咯。咁但係當然你會留意啦。邊一啲產品係最適合佢咧？就好似呢一啲係可以固定開同閂，你就開定佢，你先可以用佢去控制佢開閂。咁如果有一啲咧做 panel 嘅電子版嗰啲咧，因為你始終你俾電佢都冇用嘅，你一定要掂一下佢先開機咧。咁嗰啲做唔到嘅。咁所以呢啲咧都可以，你擰定佢1，咁跟住咧你叫佢，譬如話 Alexa turn on heater。嗱，記唔記得佢即刻着咗啦？咁譬如我想叫佢話30分鐘係點咧？又試下咯。嗱，我首先就熄咗佢先。Alexa turn off heater。Okay. Alexa turn on heater for 30 minutes。Okay, I'll turn on the heater for 30 minutes。嗱，咁跟住咧，佢幫我搞掂咗啦。30分鐘之後咧，佢會自己熄。咁仲有，我覺得佢呢啲好好用咧，就喺個 Apps 度咧，可以知道佢一路用電係幾多。
好啦，咁我哋睇下先，撳落去啦。跟住咧叫佢 show 用電量。嗱，咁呢度咧就有晒記錄，究竟我用電嗰個情況係點啦？即係一目了然咯，我覺得非常之好咯。即係 energy use 有幾多啊 ，power 用幾多啊？咁你可能覺得，我都唔係讀 physics，我使乜知咁多 power 嘅嘢咧？都唔係嘅，好簡單嘅啫。我話俾你聽點樣知道咧？大概其實你係俾緊幾多錢一個鐘，好容易計。咁陣間你就知啦。咁所以咧，你哋睇嗰陣時咧，譬如買呢個 Tapple 咧，都唔好亂入買，因為咧佢嗰啲型號咧，譬如好似呢一個咧100嗰隻咧，呢個 Tapple 呢度寫住咧 P100咧，其實唔可以做到測量佢用幾多電㗎，呢個做唔到㗎。呢個只不過可以聲控啦，咁啊或者叫做 smart 即係 smart home 嘅嘢咧，係最基本版本。咁我開頭唔知啊嘛，所以我都買咗100。咁但係後期嗰啲我全部買晒110㗎啦。咁所以咧呢個我覺得我而家都仲有用，因為有陣時有啲嘢我唔理佢。譬如我嚟着嗰個 garden light 嗰啲咧，咁我唔使理佢用電幾多㗎嘛。咁我淨係開閂，咁我一嗌佢就會開閂啦。咁所以我用翻呢隻平價版本都 OK 啦。咁但係其實唔爭幾多錢㗎啦。而家唔好買呢啲 P110，一定買翻唔好買100啦，一定買晒全部都係 P110咁樣啦。好啦，咁我哋而家試埋呢兩張，究竟邊個好？咁同埋陣間試埋呢部風機，究竟喺呢一度咧，邊一個會係最慳電啊？有冇發現咧？每次匯錢嘅時候咧，個匯價都係好鬼差嘅，唔啱價位嘅，蝕幾千或者幾萬蚊都唔出奇嘅。而家終於有解決方法啦！Patreon 嘅會員咧，贊助所有香港人咧，免費可以攞得匯率資訊電郵嘅嗱，少於20秒嘅快速登記咧，就每星期可以收到走勢圖啦、強弱指標分析，令到你咧可以預早作呢個兌換嘅準備嘅嗱，賺盡匯價嘅。睇埋今條片先，下邊 description 咧有登記嘅連結㗎啦。嗱，為咗多謝所有 Patreon 會員，你哋會自動升級 LSTM 嘅 AI 匯價分析資訊嘅啦，密切留意電郵。好啦，呢一張氈咧點解咁正咧？即係我覺得佢個面咧好舒服。咁當然咧，佢話佢呢啲咧全部都可以攞去洗喎。咁啊，即係我信唔信就由你去決定啦。因為咧，我就覺得洗下佢都 OK 嘅，但係咧我暫時新翻嚟咧，其實就冇攞過去洗。咁我亦都冇試過攞去洗。咁但係咧，佢仲講到明啊，佢話可以嘅。咁所以咧，我都覺得係應該得嘅。咁啊，嗱呢一個咧。佢嘅物料靚，顏色靚，同埋咧佢好軟身。你見咧呢啲接都冇問題嘅喎，你唔好以為發熱線唔接得喎。其實佢裏邊咧係好軟身嘅。你見咧我接到咁樣咧都可以冇問題。咁當然你唔好夾硬即係夾死佢啦。咁但係咧你見係嘛冇問題咯，我覺得好好咯。咁同埋我覺得以前我就一路都覺得哎呀會唔會唔安全嘅咧？其實我後期即係一路用咧，我覺得冇問題。完全都係好啦，咁我插咗咯，咁我睇下佢用電量係點先。咁呢一個咧，我開機好啦，開機之後咧，咁我包咗字啦，所以唔係好清楚啦。咁我就係用佢最高先，快熱 high，跟住咧佢仲有時間掣，咁我 set 佢時間掣，譬如1個鐘頭、2個鐘頭，好啦，咁睇下佢用電係點先。你見唔見啊？116W已經係去到最大啦，最大 high。係116嗱，咁我覺得點樣話佢好咧？首先咧110幾咧，比起呢一啲1700、500呢一張咧最直接嗱，熱力咧，因為係會隨住呢個空間會喺空氣度走咗嘅，會流失嘅，因為你空氣一定唔夠佢暖噶嘛，咁所以佢會喺空氣度走咗，啲 energy 係咁樣走噶啦。咁你呢一張咧，因為佢有晒呢發熱線嘅位置咧，係好大張。咁啊，跟住你冚落個身度咧，係直接你感受到佢一個舒適嘅暖，佢唔係話熱到咧要拎走佢，唔會喎。狗係一個舒適嘅暖。咁但係當然啦，你去到好凍嘅天，譬如我哋早排咧，負度數啊嘛，出邊街，咁室內咧即係大概10零20度咁上下啦。有陣時去到可能都係16、17 depends on 有冇開 heat 咁樣啦，即係嗰啲屋企嗰啲 heat 啦。咁啊啲 radiator 咧，咁我哋用嘅 heat pump，不過唔講住。咁啊嗱呢一張咧，咁我覺得。用緊100零度咧，100零瓦咧，陣間你計俾你睇，究竟係每1個鐘頭即係大概幾多錢？不過我而家就可以講定俾你聽，呢張咧其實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咁我覺得係好值得去買咯。咁同埋個牌子咧，因為我覺得佢可靠，因為佢仲有其他好多型號嘅產品咧。咁呢個牌子我覺得係好好咯。咁所以你喺下邊 description 咧就有 link。咁exactly 係呢一隻我覺得係最正。咁
佢仲有晒啲嗱，係咪啊？可以話 machine washable 㗎。咁所以呢一個咧，我覺得係好好，真係好好，即係好舒適。你攞嚟冚咧係好正，同埋好慳電，10倍啊，慳唔止10倍啊！即係你攞呢部係講緊細機啦嘛，已經係同呢一張咧，我覺得呢一張係舒適咯。你譬如你喺度做嘢，你坐喺睇電視，咁啊，你跟住或者係你喺度做喺書台做嘢，又或者你瞓覺之前你想冚一冚，完全係做乜都得啊！讀書又好，你買俾小朋友咧，即係好似阿女咧，佢攞嚟冚嚟讀書咧，冚住佢腳啊，咁有陣時凍凍地咧，又真係冚住個身，哇！我覺得佢好好咯，用呢一張用得，咁所以話我覺得非常之正啊！呢一個極品啊，簡直係極品推介，最重要佢物料舒適同埋洗得，咁所以我覺得係好好咯。嗱，係咪啊？你最多跳嚟跳去都係136，係咪135咁上下？咁更何況你唔會長期 high 噶嘛？你 high 咧係真係。你真係好凍，你想即時快熱你先至 high 啫。如果唔係你一般咧 temperature 咧，你可能係5咧，你已經係長期或者4啊5啊已經 good enough 噶。嗱，而家係5度啦，114咁啊，低過1 watt 喎，你見唔見啊？100 watt都冇係1 watt，114，跟住咧又熄機，114又熄機。嗱，你唔好諗住咧，佢又開又閂，又開又閂咧，好搶電喎。其實電嗰個因為佢唔需要有啲咩特別嘅起動啊嘛，佢唔係汽車嘅起動啊嘛，佢唔係冷氣機嘅起動啊嘛。呢啲咧 on off 咧，因為佢設計到只不過俾唔俾電流佢過啫嘛。咁所以你唔好諗住佢開機閂機係好扯電喎，唔係咁嘅意思。其實佢係完全係即係當然有少少分別啦。如果你好專業咁去講嘅話，但係佢已經設計到咧，其實係同佢個電力唔會突然間高扯電低，或者係突然間熄機扯電熄機咁樣係會有好大分別咯。咁啊，所以佢而家咧係一個慳電模式咁樣嘅，5咧就係同一樣啦，佢係開閂咁樣咯。咁所以咧，其實你就算呢度寫住137都好啦，你係幾秒137，幾秒係熄機，咁所以其實佢唔會用好多電。咁啊，陣間再計俾大家睇下啦。好啦，呢一支咧做床嘅底嘅啦，咁即係墊喺床嘅入邊啦，咁跟住喺裏邊咧就再冚翻啲譬如床鋪啊咁樣啦。咁咧我哋又睇下佢究竟係點啦。嗱，呢啲咧我覺得有個好處係點咧？你可以開住佢，譬如開去2啦，即係你可以開住3啊，當然係比較熱最熱嘅啦。咁我開3先，睇下個溫度係點。陣間再話俾你聽點樣運用佢321呢啲。好啦，咁跟住睇下佢用電量情況係點啦。72。即係咧，佢比起嗰張氈咧，佢用電量係仲少啲，好正常噶，因為佢始終做床底嗰啲咧，佢唔會去到好高溫嘅啫。咁所以咧，佢係足夠去暖咗你個床鋪。咁跟住一般嚟講咧，你瞓着咗，你個人都暖嘅啦嘛。咁你可能開佢咧，大概2個鐘啊3個鐘咧，佢自己熄機咧，咁我覺得係最好咯。咁但係一般嚟講咧，你買呢啲咧都唔會有啲咩 timer 啲，同埋咧我唔中意喺呢度撳兩個鐘頭，跟住撳，搞完一輪跟住先瞓覺。其實最唔想瞓覺前就搞咁多嘢啊嘛。咁所以咧呢隻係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咯。咁啊下邊 description 啦，我都俾 link 大家啦。咁當然佢有陣時呢啲冇晒貨嘅話咧，咁都有類似嘅咧。咁我都喺下邊 description 都會擺 link 落去噶啦。咁好啦，咁我而家轉去2，又或者直接試1啦。睇下頭先嘅71 watt 咧會係點樣變化先？誒呢一張咧就係好喎，你校佢1咧，佢係用咗低 watt 數變24。你見咧，其實係非常啊，非常到咁非常嘅慳電嘅，咁所以佢用電量用好少，得唔得？咁呢個係24，咁我覺得呢一張做床底，我張床都有噶啦，咁啊簡直係長擺噶啦。咁呢啲咧，你見咧佢突出嚟唔係污糟漬，呢只不過因為突咗出嚟，所以個反光啫。咁呢啲咧，你見唔見啲就係嗰啲發熱啦？嗱，佢一樣咧係可以咁樣去接噶。所以咧，你見咧，其實係 OK 嘅，呢啲都安全，同埋咧，佢一樣係可以攞去洗。咁啊，跟住咧，你可以 unplug 佢呢個位咧，就可以掹咗成張攞去洗。呢一啲一樣嘅。咁啊，你一樣係可以 unplug 佢呢個位咧，即係剝咗佢咧，即係就咁掹出嚟咧，咁就可以啦。咁我喺單手可能難做啲，不過試一試啊，都係做唔到單手。咁但係咧就掹就已經可以噶啦，好冇？好啦，咁最尾咧試埋呢一部終極版。幾時會用佢咧？咁點解會買佢咧？就係因為佢都有用嘅。咁但係幾時用咧？而家話俾大家知啦。好啦，去到而家呢部咧，
咁係點咧？我一樣啦，佢一樣有幾格嘅。咁啊，呢個咧就當然1同2咧真係有分別嘅。2咧一樣係最大，佢唔係又開又閂。咁佢係長吹，呢個咧就冇，即係個最熱啦，跟住冇咁熱啦。咁呢個同一樣喎，原來佢只不過開機閂機嘅啫，佢做唔到話開咗佢之後再調整溫度咧，唔係咁嘅。佢只不過開機閂機咁啫。咁我而家只不過係試電力俾大家睇，咁我試個最高嘅，咁係點咧？嗱，咁我而家擰佢先。好，最高開咗啦，咁睇下佢個用電量係點先。2000啊，呢個最勁咧係1700，2000。咁但係幾時會用佢咧？2100幾，就係因為你想即刻熱，因為佢而家吹出嚟嘅咧，我叫呢啲係叫死風啦，因為佢唔係啲咩靚嘅 ceramic 板嚟嘅，佢裏邊係用發熱線嘅啫。咁所以咧，呢啲發熱線睇下睇唔睇到？嗱，呢啲咁嘅發熱線咧，其實係最嘥電，同埋咧最乾燥，因為佢直接咧係 burn 緊啲熱空氣，即係將啲空氣咧你直接加熱喺嗰度直接加熱，咁出嚟咧水分咧其實已經流失咗，咁所以吹出嚟嗰啲咧好乾嘅。咁但係咧個個都會仍然買呢啲機，點解咧？就係因為佢快啊！咁即係譬如你而家俾緊2000火啦，嗱呢啲開咧，你開1700火，你要間房暖咧，即係等下啦，你真係起碼咧要等大概啊，我諗都要半個鐘頭，你先感覺到嗰下開始暖啦咁樣。咁但係佢係長令到你間房咧好舒適嗰種暖咯。咁但係呢個咧，你一開啊，你已經就擺喺手落去，已經想縮開啦。就因為佢好快已經將佢 circulate 到，尤其是佢個風扇啊嘛。呢啲咧就係自然嘅流動，用氣流。但係呢個咧，佢直頭用風扇咧係用風速將佢吹去間房度，因為熱空氣向上嘅，冷空氣向下，咁佢就好快循環。咁所以咧，佢用緊2100火，你見咧細部都2100火。咁我用快速想暖，有陣時暖下手暖下腳咧，會用佢咯。但係一般嚟講咧，我都其實咧自己都會禁止用佢嘅啦，因為咧其實我覺得好冇必要咯。如果你開幾個鐘頭嘅話咧，仲一來房間又乾燥，二來對皮膚又唔好。咁第三咧就係話，咁其實佢又嘥電。咁好啦，咁如果你話我唔開2，我開1會係點咧？咁我而家試一試先。好啦，開1，睇下佢用電量係點先。902係咪啊？都1000啊，差唔多。係直頭足1000啊，1100啊。咁所以你1100嘅話咧，就係咁咯。1100就係話呢部1700，佢有唔同嘅，拎到最高就1700咁樣咯。咁好啦，而家我就綜合咗有1部啦。2部啦，頭先第2個係呢個啦，第3講呢個啦，第4講呢個，同埋第5講呢個啦。好啦，咁究竟點樣買法咧？如果你個房間又或者你個廳想擺一部，你有白色啊、黑色呢啲可以買噶嘛。咁我覺得咧，你可以擺一個呢啲。咁你唔係下屋企咧都要全部着晒 radiator 噶嘛。你可以，如果你可以有 smart 嘅radiator，你可以控制佢幾時開閂，即係你用熱水爐啦，你要校溫度噶嘛。咁你可以唔使成屋都要煲水咯，跟住令到佢熱咯，因為你成屋咧就係最貴嘅啦，一定係最貴，唔使講噶啦。咁我哋成屋最貴嘅話咧，咁我反而就係減少啲個 radiator。好啦，咁跟住因為你人唔係成日喺屋企啦，翻咗工啦，又或者你有陣時會係喺某一個房間特別長時間，咁你唔介意廚房你煮嘢食都會熱噶啦，你唔介意個廳可能間唔中凍下少少啊，其他地方因為你目的都係想慳啲啫。咁因為我哋講緊喺英國，其實唔係講緊平㗎，你可以去到咧，即係幾百磅，即係200磅、300磅嘅譬如煲水，即係個 gas 啦，再加埋電費都唔出奇嘅。好多屋企越大咧，就當然會有呢個情況發生。咁啊，有啲去到幾千尺，你仲要諗下2層樓呢啲，咁你遇到嘅情況一定大啦。就算你 apartment 都好啦，你有陣時你就點解突然間可以慳50磅電費嘅？唔係講慳少少喎，係慳成50磅喎，氣體再加電咁樣，又或者慳成80磅都得喎。原來只不過你換一部嘢咧就已經搞掂。咁所以呢一個咧就擺喺房間，跟住咧我就通常開最細先。咁你體驗咗個感覺足唔足夠，先再加佢。咁同埋咧，你睇下你邊個時間嘅電費平啲咯。咁啊，如果你係有夜晚電費平嘅，咁你有陣時慳成5倍嘅，好似我而家用 Octopus Energy。咁我所以夜晚咧，我就可能會開大少少，令到間屋咧再暖少少。咁因為咧，所有嘢都用呢啲機咧 set 好晒自動噶啦。咁所以因為佢有 schedule 啊嘛，唔係我叫啊嘛，我可以有 schedule 自己喺度亂交噶嘛，咁所以佢咪自己搞晒咯，咁所以我覺得好好咯，呢啲咁嘅配套係咪？咁樣一套咁樣搞掂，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我會買咯。咁啊呢部細部就頭先講啦
如果佢驚撞親，呢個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牌子。咁呢個都有大部嘅，咁我將呢兩個咧都擺喺下面 description，你都可以睇到噶啦。咁跟住咧就再去到呢部啦。呢個咧，我覺得如果你小朋友讀書，你自己攞嚟喺度廳度睇電視，呢啲咧你直頭擺喺嗰度啦，係絕對係好嘅，因為你冇理由喺個 sofa 度戰將呢啲噶嘛，呢都唔舒服，你冚先舒服噶嘛。呢一度又可以當被，又可以開住部機，跟住令佢舒服。哇！你睇出戲睇2個鐘頭，你冚住佢真係簡直舒服到咧，你唔想連行去攞杯嘢飲都唔想啊！覺得呢個咧係好好咯。同埋佢講100零瓦嘅電咧，你諗下喎，你呢個開喺廳，你就開成500瓦，呢個係100，咁唔使講啊，呢個1000幾。咁如果你個廳越大嘅話咧，你就真係幾多，你再買部大 size 嘅都唔足夠啦。咁所以咧呢一個我覺得反而係首選咯。咁啊呢個下邊咧一樣 description 都有啦。嗱呢啲瞓床嗰啲咧，我每張床都有。咁啊，因為佢用電量咧係最少，係講緊嗰個瓦數係簡直係好似20-30咁上下啊嘛，簡直係去到最低嘅啦。咁呢啲咧開長時間，簡直係你會發現開成晚都已經唔係錢嘅問題，簡直係你係舒適嗰個效果啊嘛。咁所以咧你就諗，咦你唔好諗住有一張呢個就唔使買呢個，唔係喎，呢個反而咧你係每張床嘅床底都可以做一張咧，我覺得簡直係 perfect 咯。同埋一樣佢都係可以嗱，你要自己睇翻啊。咁我咁啱我呢一隻係可以洗得，呢張都係可以洗得，直接掉落洗衣機都得咁樣嘅。好啦，咁跟住去到呢個風機，冇乜特別咧，我就建議唔好買啦。因為風機咧出嚟嘅風係好乾，同埋咧佢嘥電。你諗下咁細部機做緊2000幾火，咁2000幾火我陣間計俾你睇啊。咁啊陣間你會睇到全部講緊呢度嘅嘢，總共1個鐘頭會幾多錢電費，又或者你長開24小時幾多錢電費。咁而家就即刻開估啦。嗱，暖嘅嘢咧都仲有呢啲照燈嘅機啦，我仲有一部咧好長嘅遠紅外線嗰啲燈咧，咁我因為未曾諗到點樣安裝喺呢度，因為呢度新整啊嘛，咁啊我而家未諗到點樣裝，咁我諗到咧遲啲再介紹埋俾大家啦。跟住呢一張咧遠紅外線張床咧先至正啊，呢個喺日本買嗰陣時咧就帶埋過嚟，咁啊我覺得呢個好好咯，咁啊都用咗我諗啊，哇用咗都有10年啦，可能呢個我覺得簡直perfect 啊，完全壞都冇壞過，佢諗住壞都冇諗住壞。咁當然啦，呢啲嘢好黑仔嘅，一講啊，佢係嚟緊會壞咁。但係咧，我覺得好有信心對佢，咁啊應該冇問題嘅。好啦，咁跟住呢個啦，一樣下邊 description 你有啦。咁記得唔好買個100嗰個，一定係 P110嗰隻，好冇？咁我而家即刻計俾大家睇下。到呢個電費計算嗱，每小時啊同埋24小時，咁有2個情況，一個咧就係話正常嗰個電費價格，同埋一個咧夜晚我嗰個優惠價嗱。咁你哋大家嘅嗰個電力公司因為唔同啊嘛，所以用翻你自己電力公司初步去就咁篤下計數機咧，其實你已經知道你每小時究竟用嗰個電咧係會用幾多。咁當然啦，每一個電嗰個發熱產品咧，其實絕對都唔同嘅。咁只不過我而家一個大圍形式俾你睇，咁你初步咧其實都大同小異噶啦。咁所以你可以參考我而家俾你嘅數字啦。咁而家即刻開始，第一個係咩咧？嗱，一格格刀片式嗰隻咧就係呢個油式噶啦。油式我當時開1格、2格同埋3格。嗱，佢每小時咧呢個英鎊嚟嘅，係2毫子、3毫子同埋5毫子每一個鐘啊。即係港幣咧，嗱我用港幣就2蚊、3蚊同埋5蚊。你諗下，你開1個鐘，你俾港幣5蚊。若果你開咗1日嘅話，你係要俾港幣120蚊。嗱，你睇到噶啦，紅色呢個呢，初步我俾你睇到，你已經知道佢個嚴重性係點樣噶啦。因為120蚊啊，講緊。咁你開2格，其實呢，我咁講啊。你開1格咧，其實已經 good enough 俾你一間房間用噶啦，即係刀片式嗰啲，我嗰隻就咁啱有3格俾你拎。咁你嗰隻你自己睇翻。咁但係如果你要真係知道究竟用幾多 watt 嘅話咧，你就用翻我介紹下邊 description 有拎嗰個 Table 咧，嗰個110咧就可以同你測試到究竟用幾多電噶啦。咁但係我俾緊咧係82，咁所以咧個情況就係咁樣啦。嗱，有一隻咧，我覺得。你就算撞落去，只不過痛，但係唔會介傷嗰隻，我覺得幾好。咁呢個油壓呢個油色嘅呢，我就其實冇得揀，佢只可開1格，我都係俾緊大概開足1日，就算係貴電費，都係俾緊36蚊。OK，咁36蚊，但係我唔會開足1日噶嘛，我係通常係一啲特別情況，喂想暖翻個房開一陣，咁我就停咗佢。咁但係呢油色就再同大家講一講啦。
油色嘅爐咧係比較慢。你開咗佢咧，你都可能要等成10分鐘咧，先覺得佢開始暖咁樣嘅。如果你要暖成間房咧，可能只係等15分鐘或者30分鐘都唔出奇。咁所以佢慢熱啲嘅。咁但係你當然摸落去都會感覺到熱啦。但係因為佢冇風扇吹出嚟，所以佢靠呢個自然嗰個空氣流動咧係會比較慢少少。因為熱空氣向上，冷空氣向下就會自動循環。咁所以你擺喺間細房裏邊係 very good 嘅。嗱，咁跟住咧風機咧，你睇到爆晒紅色㗎啦。咁你諗下，如果你開24小時嘅風機係要俾150蚊港幣，你會唔會開啊？嗰部風機其實好細部啫嘛，唔可以吹到你成間屋暖嘅喎，係可能一間房。咁所以有啲人咧就用咗喺廁所。咁但係我都咁講啦，洗手間如果用呢一啲咁嘅有電嘅嘢，尤其是呢啲發熱嘅嘢咧，我就覺得比較危險少少。咁所以咧，你洗手間用翻我哋而家屋企嘅 radiator 咯，即係全屋用嗰啲咧，暖就算啦。咁啊，盡量都唔好帶入去。咁你反而就係話你去翻自己房間，你想快啲暖喎，咁你咪用呢啲風機吹咯。咁我都有啊，咁我都買咗2-3部啊。咁但係問題就係話，而家我自己測試完之後咧，我都決定咧，我都唔會用咁多啦，直頭可能收埋佢添啊。咁因為實在太貴啦，我覺得。咁去到電暖氈咧，嗱，啡色嗰張頭先你之前睇到啦，簡直係不得了，好到不得了。咁呢個咧係咩價錢啊？係講緊2毫子1小時，貴電費2毫子1小時，去到24小時咧都係大概4蚊港幣，4蚊港幣，即係你開足一日冚住自己舒舒服服咁樣咧，都係用你4蚊港幣。嗱，咁跟住床墊啦，瞓覺嘅床墊，咁你會點樣咧？瞓覺先開噶嘛，咁即係夜晚先開啦。咁如果你係平電費嘅話，陣間會講。咁但係就算我俾你瞓個晏晝覺，你覺得凍凍地，捐入去瞓都好啦。其實都好少 watt 數，因為實在係得24 watt。即係當我開一格嗰陣時，開3格先係72 watt，我都係講緊7仙同埋係2毫子嘅每1小時。咁所以係港幣係好抵嘅。所以咧有2款我都幾建議買，就係話你床墊，你可能每一張床一個添，都唔需要擔心。其實佢實在太平，即係就算你小朋友開咗唔記得閂，你咪瞓覺冇問題咯。咁你如果你再加埋我個電，即係用電子控制，你係智能家居嗰啲咧，你直頭可以 remote 熄佢都得 ，set 時間又得。即係你夜晚咧可以開，你 set 到佢咧夜晚10點半就自己開。跟住咧4點鐘就自己閂，你可以自動 set 晒佢都可以，咁所以 very good 咯。好啦，咁我哋而家就睇一睇，如果平電費究竟有幾吸引先？平電費嘅情況咧就簡直係瘋狂嘅。嗱，我哋講翻呢啲油壓式嘅先，油式嗰啲咧其實我覺得都 OK。刀片嗰隻咧，如果你開一格咧，夜晚開都冇問題嘅。咁你就等於咧都係講緊港幣啊，都唔使1蚊，唔使1蚊1個鐘。即係講緊5毫子1個鐘，係咪啊？即係突然間電費平咗好多，因為我係平緊5倍嘅。咁跟住咧，再去到就算我油色嘅一個白色嗰部咧，即係撞親都唔會受傷嗰個咧，咁我即係痛啦，當然都會。咁但係咧，我都係講緊3毫幾子，我覺得好抵咯，即刻跌咗好多。電氈唔使講啦，就係5仙。跟住咧，電熱床咧係1仙，即係講緊如果你夜晚你開電熱氈咧，你就算開5個鐘或者開6個鐘，你夾埋咧都唔使1毫子喎港幣喎，咁我覺得係即係你點解唔開咧？你開足30日，你都係講緊係非常之少錢咯。咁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抵嘅，即係電氈瞓嗰張咧，即係我嚟整暖張床，你直頭開住佢。咁你都唔需要擔心話，哎呀，我開1個鐘嚟食，你直頭開住佢成晚瞓，簡直係舒舒服服咁樣。咁你將屋企嗰個暖爐咧，嗰個反而貴啊嘛。你一係用 boil 咧用 gas 噶嘛，一係咧就用 heat pump 用電噶嘛。咁你可以閂細少少，淨係靠呢張氈已經令到你咧又平電費，跟住咧令到你，總之就係舒適啦，好嘛？好，咁我哋而家睇下究竟最恐怖嗰樣嘢係咩先？邊樣嘢產品最大鑊？應該如果你有睇晒成條片咧，你應該知道邊樣啦。第一樣咧就係第一名就係熱風機，冇乜特別咧，都唔好用熱風機啦。熱風機咧吹出嚟嘅風又乾又燥，咁同埋咧又嘥電，閒閒地你一開就可能你唔知道就變咗2000火噶啦。2000火你知唔知等於你開自己張床墊喺度瞓覺係幾多個鐘頭啊？係好多好多，係等於200倍咁上下，可能係簡直實在爭太多啦。即係你開1個鐘，等於開200個鐘嗰啲床墊喎，咁你咪非常之誇張。嗱，啡色嗰張咧又係好正，嗰張一定要買。我其實真係
我起碼我有咯，我覺得好正咯。咁所以我建議你哋都如果中意暖嘅感覺，睇電視啦，跟住坐喺廳度冚一冚，跟住睇住電視聽下音樂咧，跟住整杯嘢飲咧，哇！簡直係不得了咯。咁所以咧，我覺得一定係要嘅。咁但係最大鑊嘅第二名係乜嘢咧？就係油式嘅暖爐啦，即係刀片式嗰啲咧，越長嘅當然越貴啦，係咪先？咁當然唔代表越長就一定係講緊係倍數咁樣貴嘅，其實都要睇下佢開1、2、3啊，幾多度數啊，要視乎要真係做測試咯。咁但係我俾你睇到一個咧，即係講緊都2000幾，你一般出去買咧都2000幾㗎啦，一般都唔會上到3000嘅，因為你屋企個電掣13W咧，即係13A 咧，你插個3000、4000落去咧係唔得嘅。咁所以一般家用咧都係大概2000火已經好犀利㗎啦。咁同埋呢啲暖爐咧係一開成個鐘頭、2個鐘、3個鐘啊嘛。咁所以咧最緊要計住佢自己荷包，唔好嘥咁多錢喺嗰度啦。其實唔係話你冇錢啊，最重要就係我哋點樣慳，係聰明地去慳啊嘛。咁所以等於我哋個頻道成日都講啦，最緊要係 smart spending, great living。咁下條片再見，記得 subscribe 個 channel， 將我條片 forward 埋俾朋友，令到大家朋友都可以慳翻啲電費咁樣啦。咁下條片再見，拜拜。如果你第一次睇我頻道嘅話，我係肥力士 Sir， 前中港數碼企業嘅 CEO 超過20年嘅啦，協助超過20間500強嘅企業同埋國際知名品牌咧提供數碼方案嘅項目咧，亦都喺紐約成功奪取數碼金獎嘅，亦都係前大學講師，專科商業、理財、數位運算，由2017年起咧喺中環積極推廣關於量化自動交易策略機械人嘅。網上 Masterclass 咧，我專注實戰加理論，將學術同埋社會結合嘅。我嘅頻道會講一啲書本學唔到嘅資訊，請俾個 like 同埋訂閱頻道，亦可以成為 Patreon 嘅會員支持頻道嘅發展。